Hello 啊，今次想同大家分享一個 Apps 咧，就叫做 ISEE。佢個串法咧就係 ISEE。咁呢個 ISEE 呢個 Apps 咧有3個功能啦。咁第一個就係認顏色，第二個咧就係認物件，咁第三嘅咧就係認文字啊 OCR 咁樣嘅。咁進入去啦。咁第一行個大標題。第二行設定按鈕，咁設定裏邊咧篤入去咧，淨係得揀語言嘅啫，一係揀英文，一係揀中文。咁我哋一定揀中文啦。向右掃，黑色。咁呢個就係嗰個顏色嘅。咁再掃落去咧就有3個功能啦。第一個功能顏色按鈕，顏色按鈕，物件按鈕，物件就係第二個功能，文字按鈕，文字係第3個功能。嗱，咁我哋試下認顏色先啦。第一個功能去翻，物件顏色按鈕，基本上咧我哋拎高部手機咧，就佢見到咩顏色就讀咩顏色噶啦。粉紅色、灰色、白色、紅色、咁樣啦灰，色、白色、就係咁啦。好啦，咁我哋而家用第二個功能灰色物件按鈕，白色物件。我哋去到物件呢個按鈕咧，譬如我而家對住前面嗰個東西篤篤，物件有線電話，嗱佢就有線電話啦。好啦，跟住我一試下對第二個物件，文字物件按鈕，有物件啦，篤篤。物件計算機鍵盤，計算機嘅鍵盤，即係話電腦個鍵盤啦。好啦，試下第3個功能啦，文字按鈕，文字按鈕啦。嗱，咁我而家就揾張紙喺台面，咁啊升高個電話，好啦，同佢影幅相先，篤篤。文字鴨寮街，好啦，咁啊放翻低個電話啦，睇下佢認到啲咩出嚟啦。第一行就鴨寮街啦，女頭質，4克中國內地，365日數據卡365日數據卡，4G Mainland China， 4G Mainland China， 365日 data， 365日嘅 data， prepaid SIM card， 係一張 prepaid 嘅 SIM 卡嚟嘅，前提符號208，原價208蚊20GB 香港本地數流加號3GB 中國內地膨播用量，20香港 data 3G 就大陸，365日2000分做本地通話，2000分鐘嘅通話。 ，365日 data usage included 2000 minutes local time， 20GB 共同 local data 3GB Mainland China， 支援數據共享至其他，支援共享嘅，冇登記即買即用即買即用。，2小時客戶醒直轉轉，24日 customer care hotline 221710， 24小時個熱線2211，聽多次2小時24日 customer care hotline 221710， 22117700啊，應該310320， 31， 310320，即係話嗰個最後開通個日期咧就2000年嘟嘟嘟嘟咁樣嘅。咁呢3個功能就係咁簡單啦，咁就免費嘅，咁個界面係簡單嘅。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下載呢個 ISEE 嚟玩下。